今日見到一篇文章咧，就講緊國內中國深圳一名女子申請破產。咁喺呢個經濟下行嘅週期咧，申請破產就即係都唔係話咩好特別嘅事啦。但係睇個標題咧，佢就話月薪4007蚊，負債2544萬喎。哇！我就真係自己好好奇啦。你月薪得4000幾蚊，點解可以負債負到幾千萬嘅？咁咧，文章就提及呢個申請人咧37歲嘅啫嚇。咁申請人係呢個周某女性嚟嘅，就每月工資收入為4784蚊，住房公積金帳戶餘額就有11500幾蚊。相關個人破產申請最尾咧，可唔可以俾呢個法院受理咧？真係引人關注啊！我自己最好奇咧，就係點解可以得幾千蚊人工，可以借到咁多錢翻嚟咧？哇！真係莫名其妙呢樣嘢。嗱，好似以香港嘅貸款為例啦，通常你係借入息嘅18倍啊，或者係佢有一個既定限額噶嘛，即係以低者為準嘛，多數都係。基本上呢個都係銀行或者財務嘅風險管理啦，即係你要量入為出噶嘛，幾多錢一個月，倍大咗俾你借嗰個額，咁冇理由借到個天文數字翻嚟噶嘛，呢個好似唔係好合邏輯喎。嗱，文章裏邊都有講嘅，所謂個人破產啦，就係當個人資不抵債嘅時候，就由法院決定係咪豁免其大部分嘅債務，從而咧係得到重新出發。咁呢個目的就係為咗即係陷入嚴重財務困境，而且咧誠實守信嘅個人提供債務重組嘅機會。咁我哋簡單啲，即係香港咁申請個破產，即係拍落有4年之後有一條好漢。咁當中當然涉及呢個財務償還呢一部分啦，即係唔係咁輕易放過你噶啦，係咪啊？你話破產，咁你申請完，跟住我乜都唔使交，咁啊話個個都破產啦，係咁借。咁聽聞咧就係內地嘅個人破產制度咧，係喺呢啲發達地區做試點喎。咁深圳係其中之一個。香港呢個我哋就即係聽聞都好多噶啦，都見怪不怪噶啦。咁呢個深圳中級人民法院同埋深圳市破產事務管理處咧，工作人員就表示呢單案件咧係處於個人申請破產嘅審查公告階段。咁申請呢個審查公告嘅目的咧係廣泛徵集知情人嘅回饋即係睇下出邊有冇啲咩你相關嘅人有啲咩報告翻嚟同埋咧審查申請人信息嗰個真實性係去到邊度嘅。咁但係講咗咁耐咧，到而家我都唔係好明白，你4007蚊一個月，我當你5000啦，好計啲。年薪6萬蚊，點解可以負債2500萬咧？我呢個真係有啲拗頭嘅。有冇網民可以解釋到俾我知咧？如果係哇，咁我返大陸借都 OK 喎，唔好話2500萬啦，250萬都唔係咁容易借到啦。咁呢個咧又係引發你努力小宇宙嘅一個能量點即係可以 brainstorm 下。哇，其實呢個仲有啲咩玩法咧？即係我哋真係唔識見識少你有咁嘅認知嘅話咧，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